分啱傻嘅，咁先大過啲傻。一個傻一個有係正常人咧就冇問題嘅。不過正常人見到個傻佢走咁會避噶嘛，跟住兩個都傻咁咪走埋一齊咪打咯，兩個都傻啊嘛。咁所以你肥仔今日係驚嘅，因為點個特朗普你睇佢唔通嘅，係嘛？雖然佢係商人嘅心態，但係問題就話佢要揚名立萬。佢而家啱啱上場，成日俾人夾佢。嗱，今日又示威啦，嗰邊周圍好多大城市又示威啦，係咪？要佢落台啦，咩成啦？咁佢要揚名立萬嘅時候，佢一下諗得唔通，唔好啦，國家大事嗰啲國家死就死啊，最緊要我做到總統繼續做先。話知你啊，叫啲空軍過嚟拎白打，咁啊大鑊，整到第三次就大事出嚟嗰陣時點啊？冇人知嘅喎，因為佢又做人嘅嘢。梗係顧咗自己先啊嘛，好似嗰陣時講6·4，喂我係鄧小平，我顧咗我自己先啦。喂我睇見嗰個咩嚟啊，羅馬尼亞嗰兩個十四支股嗰啲冚唪唥全部都全家都死嘅，係咪先？咁我點解我唔保護我家人？係咪啊？你睇下沙皇死得幾慘，成家都死。即係你諗下就係話啲政治人物嚟講，有陣時你冇一啲咁多嘅私心咁樣，冇就冇噶嘛，係咪先？喂我都唔存在，我啲家人都死晒。因為毛主席就即係差唔多係好偉大，點解偉大？屋企人燒到死晒咁樣，為咗呢個革命係咪啊？咁唔係個個都好似毛主席咁偉大㗎嘛？係咪先？個問題就係話，好啦，如果將到中東敍利亞呢個稍為緩和咗之後，唔講呢度住，薩德系統唔講住嘅時候，唯一個方法最好就係將個視線冚唪唥轉移晒去朝鮮呢度，究竟打定唔打？咁呢個中間一定有一啲咧嘢俾佢見到嘅，即係話唔打之中咧都有啲小嘅嘢出嚟嘅，譬如拎白花幾炮啊，可能整錯咗，整個射個咩出嚟啊，咁梗有呢啲咁嘅小動作嘅。其實大家都靠嚇嘅，即係你話無端白事，大家走翻去六方會談坐低再傾咧，嗱，終極一定係坐翻低，唔坐低就唔掂嘅，唔坐低就要打嘅，咁最終梗係要坐低。但係坐低之前係咪要做一場好戲，好好睇睇先，然後先坐低啊？你又 show 下 power， 我又 show 下 power， 睇下邊個叻咯，睇下邊個怕邊個，打講嘅啫嘛，上街成日都有啦，我都同人嘈過幾次啦，你打我打我，我哋死啊！我好老啊，我跌低就死㗎，死咗啲人你誤晒㗎，我打你就未必死啊，我未必坐監啊，你打死咗我之後，你一定坐監啊，坐起碼坐7年啊你。大家靠客啫嘛。即係講咧，佢阿 Sir， 我同意你講嘅敍利亞咧，就應該係沉寂，慢慢地沉寂落嚟啦。因為敍利亞咧，再冇嘢打啦，你屋爛晒，等於伊拉克咁啊，再打咧就死人㗎啦，就唔係話嗰啲槍炮唔係防禦工事嘅問題啊。呢個我同意你講啊嚇，講呢幾好。嗱，咁我再講埋頭先嗰兩句，就我嘅意思咧，即係話窮嘅國家咧，反而係要打仗嘅。我舉兩個例咧，一個咧就係嗰啲回教佬回教國家，佢窮成咁樣咧，佢冇法子生活咧，佢一定要打嘅。第二個咧嗰個國家唔係太窮嘅，但係佢好缺乏錢咧，佢都要打嘅。嗰個咧反而係日本啦，因為日本咧佢一定要擴張啊，佢自己嗰啲資源咧好唔夠啊，佢一定要擴張咧佢就對住中國嚟擴張啦，咁後邊有個人咧搞下佢咁佢咪要打啦係咪？咁佢靠咩打咧？咁咪靠美國打，咁美國冇錢點咧？我俾啲戰艦啊，大把戰艦，大把嗰啲火箭，咁俾日本就打啦。所以我現在我諗住個搞頭就係呢個，一個係日本一個係嗰個朝鮮，一個係回教佬呢兩個。咁至於呢個北韓點搞咧？咁我諗就我唔再講啦。頭先阿盧生講得好多，北韓咧就應該係除咗蘇聯支持佢，冇乜大支持啦。佢始終係要打㗎，佢落唔到台，佢哋要打。咁打得到佢就輸咁即係頭先講咗，我就唔再講啦。林教授講得好喎，但係調翻轉頭嚟講咧，因為有錢佬同一個窮人打交咧，有錢佬係即係顧忌好多。即係佢發窮惡嘅時候，佢橫掂都死嘅時候咧，我都冇錢啊，今晚都飯都冇得開，我就嚟要跳樓啦。咁嘅時候咧，佢發窮惡人最慘嘅，發窮惡係最惡嘅。
我還咗冇錢啦，我就嚟跳樓，我咪打死你發爛渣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喺美國嚟講，其他嘅即係西方國家或者係稍為即係有錢嘅國家咧，即係犯不着佢咁樣同佢打法。喂，俾佢咬一啖，喂大佬甩咗忽肉都死啦，喂咬甩咗忽肉，俾佢一嘢打交起上嚟，打起上嚟嘅時候，佢唔夠佢打，佢咬你，咬甩咗你忽肉，喂大佬你又好肉酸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又要整形，喂大佬嗰個除咗痛，除咗要去醫院之外流好多血，跟住仲要整形喎，要補翻一個忽肉喎，係咪先？你話幾手尾長嘅，係嘛？一制唔過，佢窮嗰個我還都死喎，話知你啦，我係咁狂咬你，癲狗咁樣，有冇問題？所以呢個咧打仗嚟講咧，唔係咁簡單嘅。打仗嚟講，第一就係要錢，即係你可以不斷咁印嗱，我點睇日本咧？其實我睇日本咧係同一般人睇法，好多時事評論員咧係唔同嘅。我睇日本咧而家好唔掂，即係安倍經濟學咧差唔多接近破產嘅，即係由佢上一場搞呢個安倍經濟學，其實佢個如意算盤咧係好掂，點知咧就整咗個特朗普出嚟，係咪？咁嘅時候咧，搞到咧嗰啲資金咧冚唪唥全部走晒去買日元，買其他嘅嘢。咁啊變咗日本紙，佢本來就想日元係一路印銀紙咧一路係日本紙係貶值㗎嘛，點鬼知而家升值係咪？咁嘅時候咧就破壞晒佢成個安倍經濟。好啦，但係你話喂唔係喎，佢頻頻佢出招喎。嗱，你一留意一樣嘢，杜特爾特三番兩次，好多人講當時都哇個頭腦都熱到。哇！好嘢啦！而家菲律賓而家企晒我哋嗰邊啦，我哋唔好咁興奮，我哋睇清楚先啊！呢個杜特爾特唔係咁簡單嘅，佢要你中國嘅錢，佢又要希望美國睇佢，佢而家搞咁多嘢就希望引起特朗普嘅注意。特朗普係睬你都傻，特朗普做咗幾廿年生意咁鬼叻，你搞邊科嘅梗係知啦，你咪搞我睬你都戇，係咪？咁啊變咗睇兩睇，美國都冇反應，我真係走翻轉頭就話：我唔會啦，我而家係我對你認為我認為你中國講嘅説話好啱，我唔會上去嗰度咩插旗㗎啦。其實佢哋睇緊美國嘅反應嗱，我而家咧又咁嘛，特朗普睬你晒，唔出聲。你搞咁耐啊，你見到杜特爾特搞咁耐，同中國嘅拉個關係，杜特爾特有冇講？呢個特朗普唔講嘢，佢睬你都冇，明知呢條僆仔喺度玩嘢。好啦，日本咧睇到菲律賓，我搞咁多嘢，日日走去搞，你習近平前腳走我後腳嚟，我又拉攏呢個拉攏嗰個，搞咩，拉咗咁多國家，搞咗咁多嘢，有咩好處？睇翻嗰邊菲律賓，哇！嗰啲外匯平拎冧俾佢，有幾多香蕉啊？攞走嚟啦！我中國14億人口一條你運14億條嚟香蕉嚟，唔緊要，我哋都消化晒。咁中國人會唔會一個人食一條香蕉？梗唔止一條香蕉啦，一人食一條咧都14億條啦，啱唔啱啊？你咪運嚟咯。你個菲律賓有幾大啊？你有幾多菠蘿？有幾多香蕉啊？有幾多土產？你運晒過嚟中國啦，我全部可以接納你。跟住我俾錢你去搞乜，搞學校，搞啲嘅咩事，我幫你。你睇而家仲有巴基斯坦啊！係有眼見㗎，巴基斯坦而家中國擺幾多錢過去同佢做幾多樣嘢，搞到個經濟幾活啊！咁你日本仔呢個安倍晉三戇居居，搞咁多嘢，咁辛苦過嚟去，仲好似隻狗咁樣俾你侮辱，得到乜嘢嘢？慢慢就會醒嘅，同埋最慘係唔掂啊！而家個經濟，所以我嘅睇法咧就係話，到某一個程度咧，佢會少少轉態㗎。呢個安倍晉三係嘛？即係唔係話唯一一樣嘢咧？就係越南仔，你留意一下，逢係有軍政府嘅地方咧，中國都搞佢唔掂。點解咧？軍佬佢個權喺個手上邊，佢根本唔使睇你嗰個民主制度，我睬你都嘥，你同昂山素姬再牙刷我出，今晚我又軟禁你，拉 Q 你啊！係咪咁講？即係軍佬就係咁樣嘅，唔使講理由嘅，隨時可以嚟嘅，係嘛？即係你泰國就好清楚啦，係咪啊？嗰個總理無端端咁樣喎，唔俾你做。都得嘅，即係阿英拉啊，係咪？佢可以咁噶嘛？好啦，如果站喺美國嘅立場嚟講，我要收買呢啲政府，最好係邊啲咧？一定係軍政府，嗱我俾錢你，你要拱冧呢個
呢個民主政府，跟住呢，我就繼續支持你。啲錢去邊度啊？唔係俾個國家喎，全部啲將軍冚唪唥全部代代平安啊！最好收買呢啲人啊嘛，啱唔啱啊？所以有一兩個國家係難搞嘅，同係有軍政府嘅地方呢，中國都好難搞嘅。即係中國係講咩呢？我哋係講呢係和平，我哋講大愛，我哋講呢即係整個人類嘅博愛。我哋點樣去中國用我哋嘅錢去扶持、協助其他嘅較為冇咁有錢嘅國家？而家係行緊呢套㗎嘛。咁你安倍晉三望一兩望，我話大佬，你巴基斯坦我哋使得本來窮鬼嚟嘅嚇，咁啊巴基斯坦而家話而家淨係唔係單坦，而家變咗斯坦，哇幾過癮啊！慢慢佢個經濟就上嚟啦，係中國喺後邊俾好多機會佢。呢一方面我中國就封殺你，我咩 Sony 啊咩事我就唔買你，唔準你嚟。喂，仲有我見到嗰個咁嘅樂天集團啊，你唔驚啊？佢可以隨時啊叫你收檔，得唔得啊？你咪投訴啦 WTO 度，你再牙擦你日本仔再嚟啊嗱！你一陣未人用呢一招啊！所有出境嗰啲啊 Visa 冚唪唥全部唔俾你出去日本啦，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翻嚟之後就狂抽你稅，一睇哦日本產品啊，加你100%稅啦，得唔得？得啊！中國就係咁樣，所謂一黨專政，有個好處，亦都有唔好處。好處就係當人哋欺侮你嘅時候，我隨時唔需要去問咁多人，我隨時可以立即決定一樣嘢。你認為唔得啊？喂，美國咁一樣咁，乜佢就好似話啊要國會通過咩，其實一早傾好晒㗎啦嘛，全部都係咪啊？所以呢，我哋咁樣睇呢，就話，整個局勢呢，由今次呢個朝鮮呢單嘢呢，係影響晒日後成個全球嗰個佈局。嗱，我就唔知佢變成點樣，要睇下佢即係究竟日後嘅發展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大家點樣傾得到翻去呢個六方會談？六方會談之前一定係講利益，大家點樣分配利益，分成點樣？呢個我哋唔知，係嘛？分配得好嘅就大家暫停啦。呢個蘇聯行出嚟啦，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，減少啲啦。咪講伊朗都係到今日都有咁多核子武器，你咁你咪燒毀晒佢咯。中國梗係希望無核啦，你大佬咁隔離嗰度梗係威脅住，但係冇咁理想嘅。如果響北韓嚟講，我生死存亡都係靠呢個核子，你叫我取消佢，我睬你都戇啊！啱啱你咪打我咯，打我咪放棄咯，你炸晒佢我咪放棄咯，你炸我唔晒嘅時候我咪之前我咪揈一個過去睇下邊個死咯，睇下你日本死定邊個南韓死咯。應該係射唔到去美國咁叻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都你做佢條僆都死啦，咁你安倍晉三唔驚到賴尿啊？喂，我問你美國佬個結局，可能你打佢北韓嘅時候，佢嘣一聲揈幾個核彈過嚟東京嗰度，咁我大鑊啦，我點點對國民交代啊？佢都驚㗎嘛，所以呢個好複雜嘅，呢個我哋整體上嚟講呢，即係嗱，其實政治好簡單嘅，你用同一個利益方面嚟到着眼，好容易睇嘅。政治永遠都係去到後尾都係利益，政治都係喺利益裏邊都係叫做 compromise，即係大家去傾。